OK， 有住咁多先，有住咁多先。好嗱，而家個問題好明顯嘅，係啦，就係咧，首先咧，樹。嗱，呢個世界咧，邊樣樂器最密咧，佢就控制個速度嘅。咁好明顯開頭係電吉他噶嘛，所以咧星牙咧要建立一個習慣，你要聽住個電吉他嚟數拍子。係啦，如果快咗嘅話咧，都只能夠因為 cancer 快，唔可以因為你快，係啦，得唔得？嗱，佢好明顯係係啦，你要有呢個節奏底下唱。頭先星牙全部褪咗半格。OK， 嗱，我哋試下咯。好，嗱，我哋搞掂咗個煙草同埋正歌先。好，樹。好，咁啊，我哋行多次個煙草。咁啊，歌手咧，你記住邊唱邊聽 cancer 啊，要聽到佢唱嘅。OK， 玩多次啊！需經歷多少失眠，困苦掙扎，才能覓到真曙光。雖執着戒律批判，受壓水管，還是望不清主判。OK，thank you，去飲多先，好多嘅，你有聽爭好遠㗎啦。咁咧，而家嗰個我建議咧你不如每8粒音嘅第一粒係重拍，就好過每4粒都係重拍。如果唔係，太似拍子機，即係變咗係個感覺似8粒音組。係啊，總之你要令到咧每8粒嘅第一粒感覺係重少少嘅，嗰少少就足夠大家撐住件事啊。第一拍嚟㗎，係啊 ，OK， 係啊，呢個排版錯誤嚟啊。OK， 得啦喎，好，跟住我哋試下第二組啦，巴36，好，樂手先，又係巴36，好，估 count 4，直去巴36個 group 試一試。好，樹，好，估 count 4直去啊，36，咪32啊，36。得，你而家 count 4嚟㗎嘛？你 count 4啊，不如 2, 3 and 4 and。OK， 好，冷靜啲先。嗱，我哋不如開個慢啲嘅先啦。嗱，而家咁慢啦，而家係 1 and 2 and 3 and 4 and 仲唔得，咁慢得唔得？好，我數嘅，預備 1 and 2 and 3 and 4 and 仲唔我想問呢個鼓咧，可唔可以真係 2 2同埋4 2係落 snare 嘅？即係件事會同個重拍會一致啲啊！因為佢係我哋食個 2 2 4 2噶嘛。如果你 2 2係落 snare 同4 2係落 snare 咧，係好過你對齊先落 snare。即係有搶嘅感覺，係啊，同埋會特別弱咯個4 2啊，2 2 4 2。哦，係喎，唔同。我意思係咧，你當 1 2 and 啊，跟住，但我想呢個 groove 嘅2 2都係 snare。係啊，佢要落咯，佢要落翻啦，係啊，即係嗰個意思咯。係啊，要專登落變做 open。係啦，唔得，係啦。如果要係 snare 先中嘅件事，如果唔係唔中嘅。
好，我哋趁鼓修行嗰個時候，其他樂器嚟一次。好，鼓以外嘅樂器，巴36，預備1、2、3 and 4 and。係咪鼓唔落住？鼓唞唞先。鼓以外嘅樂器嚟啊！鼓以外嘅樂器36，預備1、2、3 and 4 and。但係咧，大家咧成日咧 rest 嗰個位都係會延長咗嘅。你要令到嗰個 rest 真 rest， 就得停得有個停，係個停即係嗰個感覺關鍵。係啦，所以乾淨，你啲 effect 不宜太多殘留聲音啊嘛。所以咧，你嗰個 cancel 嘅聲可以 intro 之後就會個 reverb 越細好多。好，嚟多次咯，都係36啊！預備冇鼓嘅，暫時預備1 and 2 and 3 and 4 and。好，等。而家你哋咧 2 2同埋4 2嗰粒音咧 sustain 幾耐係好唔一致嘅，即係有啲人勁短，有啲人勁長。係啦，我建議跟譜嘅話咧 2 E 嗰粒音同4 E 嗰粒音咧係唔使 cut 尾嘅。得唔得？由得佢 hold 係啦。如果唔係嘅話，時長時短仲衰。好，嚟一次，預備1 and 2 and 3 and 4 and。喂，唔知點解咧落親第3拍都會慢咗喎。係啊，跟住個 free 咧係啦就唔準啦。落翻個 free， 好玩埋呢次啊，都係唔要鼓，下次加鼓，預備1、2、3 and 4 and。OK， 去飲多先。嗱，而家暫時有問題咧，就係吉他部唔知點解個第3都會遲嘅。你翻去開拍自己針對呢個問題就得㗎啦。係啊，即係啦，你記住係3係發到聲，唔係3個彈嗰時未發到聲，而家就係嗰個情況，切咗 delay 咗好少。你加埋鼓得唔得啊？我哋今次慢啲嘅，係啦，加埋鼓啊！Naomi，我哋試下咁慢，我哋試下1 and 2 and 3 and 4 and 咁慢得唔得？好，咁慢，預備1、2、3 and 4 and。OK， 嗱，係啦，類似呢件事啦，咁你翻去慢慢加翻速啦，得唔得？而家暫時都知道會嘈嘈地嘅啦。好，咁我哋試下咧，而家咧由頭行到幾多就幾多，行到死為止。好，我哋由頭嚟啦，咁啊練埋唱，練埋所有人，行到死為止。好，唔該，琴部。K Sir， 手下留情啊！又劈響住先啦，有乜分別？喂，仲快過頭先喎，呢個老細。誰經歷多少失意，困苦掙扎，才能覓到真曙光。雖執着戒律批判，受不水管，還是摸不清主背預備開始，他竟選擇走進主情改變，長到天於井旁，能用活水澆灌心的角落。
3、4 1 2 3 4需經歷多少失掙扎，才能力到真曙光。頂住啊！雖執着街兩地門，成日追顧，來自望不清全 OK， 少多先。OK， 嗱，而家個問題太快，係啦，太快，所以 Ken Sir 暫時慢啲先，到時咁快 OK 嘅。喂 ，Erica 有兩句咧，喂 Erica 你有兩句 default 係唱錯嘅，85咧係全部 even 嘅，望盼你願意聽我呼聲嚟嘅啫，係啦，唔使搶嘅。跟住咧87能用真理唱動這一闕歌，係啦，小心呢個。OK， 嗱，説，大家冷靜，嗱，最緊要知道點練嘅啫，冇理由而家即刻得嘅係咪？嗱，我想嚟到最後一 take 啫。今次咧，我想成件事慢啲，係啦，大約係 Ken Sir 不如呢個速度先啊，開心我哋刻意慢啲啊。啊，所以 pair 起完之後，我俾你咪得咯，好嘛？好嘛？個 pair 起完之後，我 count 俾你啊，即係 3 and 啊，4 and 啊，好啦，今次咧我哋成由頭嚟係嘛？呢 take 就轉歌啦，知道點練張要，嗱我行慢啲嘅，我而家係嗱，唔合你哋慢，但我想齊啫。好，得唔得？節奏部咪要多啲時間。可以，咁大家收行住先啦。開始啊！咩，唔係嘅，假嘅，佢練習緊嘅。好，差唔多啦。好，樹嗱，今次咧個 pair 起完之後咧，我數3 and 啊，4 and 啊先去。嗱，暫時成首歌慢啲先，唔合你哋慢都唔緊要。我想係3 and 啊，4 and 啊，用呢個速度先。好，嚟啦，唔該 Pat。好，預備啦喎。3 and 啊，4 and 啊，係啦，咁慢，盡力齊晒所有嘢先，唔好一味快啊！預備開始，需經歷多少失意2 3困苦掙扎2 3才能覓到真曙光。雖執着街冇快，吧滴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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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滴，受壓水庫，還是望不清楚背影。他竟選擇走近我裏望盼你願意聽我呼聲。喂，口才慢啲啊！處境改變我。像當天於這個能用活水澆灌心的角角，因人天賜下永生泉源，若信賴你可永遠不開。願放下水盤。
2 3 4 3 4預備開始。繼續去。全 river 預備開始。主正改變，像當天於這個，能用活水澆灌心的確果。風中的天賜下永生傳變，若信賴你可永遠不可。加速。OK， 我哋唔落啦。OK， 去住咁多先，落住，唔solo住。好，翻嚟。好嗱，我哋緊要練歌嚟噶嘛，我哋最緊要發覺有問題喺邊。嗱，而家個問題咧，除咗嗰啲 rhythm 中唔中之外咧，係大家咧一去到副歌就會加速啊。係啊，如果你練習咧，你係跟住個速度嚟控制自己嘅。係啊，如果你發現咧，喂，原來我某個 tempo 就控制唔到嘅話咧，反而咧你令到自己咧喺最 simple 嘅 group 可以控制到自己先。係啦，嗱，唔好快，我哋呢首歌最難嘅地方已經行晒㗎啦，係啦。你令到自己呢個禮拜、下個禮拜都行㗎嘛？你起碼今個禮拜出現嘅問題，下個禮拜唔出現先。嗱，吉他部啱翻啲嘢 rest 翻啱啦。鼓練翻嗰個 snare 嗰個 groove 啦，係啦，歌手唱翻啱啲字啊，就係咁啦，得唔得？好，練住咁多先，係啦，慢慢嚟啊，我哋循序漸進。好，請問第二首係咩歌定係 Naomi 啊？哦 ，Naomi 先，好，我哋轉 Naomi 歌。好，轉歌 ，Naomi 大約去到最遲搭3啊，好嘛？而家攞筆添，我攞翻支筆。One two one。放破喺邊？Hello 大家，我 send 咗個最新嗰份譜出嚟嘅，唔好意思，我咁遲先 send 出嚟，唔好意思，真係唔好意思。我哋今日行到去 first free 嗰度得唔得啊？即係正歌第3個正歌嗰度。First free 得唔得？因為我想聽下星牙 part 嗰度啊，今日想聽下。但係我覺得最緊要係一開始前奏嗰一度咯，嗰個 tutti 嗰個位。我哋或者練咗 tutti 嗰度先都比較好，都可以。
耶耶耶耶耶！耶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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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耶耶耶！啊，好啊，好啦，咁我哋試下先啦，去到啊，哇，好正啊！唔好意思咯，對唔住。Anyways，我哋試下行到去 first three 啊。記得 crash roll 一開始係你開始 crash roll 先。耶！我最新嗰份譜係發現我係加多咗，所以我 delete 翻一個。唔係，我最新嗰份譜係個 flow 係啱翻㗎啦，冇咗 chorus 5啊，最新嗰個係。係我喊啊！好對唔住大家。你講咩啊？K K ？K OK 嗎？KK OK 嗎？KK OK 嗎？今日 saxophone 唔喺度。係啊，我都未寫到份譜俾佢啊。我哋温一次先啦。有 chord 㗎嘛？有 piano 佢哋。照佢先。A child is born to us.
OK 啊，大家，好開心啊！Anyways，我覺得 OK 啊，其實唔錯，我覺得唔錯。提翻大家，我想大家嗰個Everlasting Father 嗰一度咧，明顯啲，個 common time 做得明顯啲，即係鼓嗰度，即係樂器，每逢親去到 Father 嗰度，即係由52小節開始嗰啲 Father 咧，例如52小節嗰啲 common time 可以做得再明顯啲，即係俾人數到係 1 2 3 4咁樣。係啊，嗰個係 Edson 嚟㗎，yeah。之後我諗下先。唔要 chorus five，唔要 chorus four 啱啊，係啊，唔要 chorus four。Yeah，唔係，即係你查咗個 chorus，係啊，心破係啱，係啊 ，yeah，唔好意思啊各位，好對唔住啊，我係罪人。你想練咩話而家？我想練邊度？我想練 first three part 聲牙，係我想練聲牙唱 first three 去到 first chorus 前啊，淨係聲啊？係淨係聲牙，琴或者係地？淨係聲牙。因為想聽下一個 harmony。好啊，估 count 科。你自己 count 1、2、3、4。哦，好啊，我 count 啦。好，聲牙預備 1 and 2 and 3 and 4 and。A child is born to us, a son is given to us, and the government will be on his shoulder. The child is born to us, a son is given to us, and the government will be on his shoulder. His name will be called Wonderful, Counselor. He's the mighty God, mighty God. Oh, everlasting Father, you're my Prince of Peace, Prince of Peace. 好，唔該晒，唔該晒聲啊，我想執一執，我想聽一聽女聲，我想聽一聽就咁女聲，唔使 lead 聲，就咁女聲，和拍嗰啲。
得唔得啊？即係 alto 係咪？應該係叫 alto 佢哋。好啊，我想聽一聽 alto 唱成個 first three 同埋 first four 得唔得啊？唔該。我 count four 啊。1 and 2 and 3 and 4 and child is born to us. A child is given to us, and our government will be on his shoulder. OK，好唔該，係 OK。係。你呢度叫我，你呢度話 full band 啊，先啦，咁我 full band 爆爆先。所以呢個就唔係 full band 啊，呢個你應該要寫翻 full band except 乜嘢咧？ OK，明白。係喎，可以。OK，好，唔該晒。聲牙嗰度可以，你哋自己可以再練住先。我想聽一聽，聲牙嗰度可以練一練住，再練一練住先。你而家想點？我想練佢哋 pause 嗰個位。好樂手們，我想聽一聽嗰個43有個 pause 嘅好似唔係幾聽到大家有做到，所以我想pause 嘅。我數緊，等一陣我數緊。OK， 個 pause 咧係去到44，係去到 B 嗰度先入翻嚟嘅。呢個要麻煩，好唔該晒。係啦，即係成個43小節係 pause 咗，然之後44小節就入翻。KK， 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 ？pause 幾耐啊 ？pause 幾耐？pause 一個小節44先入翻，44先入翻。係嘅，我知啦，大佬，我知啦，大佬。好，我想練一練 first four 去到 chorus two 前，係 first four， 即係有 pause 嗰一個位。係我巴38開始啊，巴38。巴39會 pick up。巴39會 pick up， 好啊！樂手們準備聽鼓 count four。
OK，好，thank you。好，我想改一改少少嘢啊。我想44入翻嚟嗰陣，估係16分 build up 得唔得啊？OK，我想 same place 嚟多一次，提翻44估入翻嚟嗰陣係16分 build up 得唔得啊？OK。OK 好，估 count 科入係39 with pick up。好，唔該晒，唔緊要，我哋仲有時間練嘅 KK。我哋仲有時間㗎 KK， 唔緊要㗎，唔緊要。啊，同埋提翻 KK，記得要跟翻chorus two嗰個 call， 我寫咗嗰啲 accent。Dun dun dun is they will be called one， 係。Dun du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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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un， 即係個332要跟翻，332落 crash 咁樣。好，我記得44係16分 build up。呀！我改咗，我想聽一聽16分 build up 試下得唔得啊？好啊，唔該晒你，多謝你啊 KK。預備，839耶，839啦。正啊，正！如果個332個 accent 大力啲就更加正。
各位我哋可以練多一次 first four 之後，我諗住大家由頭去到 chorus two 前，即係計埋聲啊。而家練埋最後一次 band 先。做乜嘢啊？做乜嘢？係行係啊係。好啊，記得錄片啊，同我一樣啊，對嗎？好估 count four 開始。係啊，係啊，類似係咁啦，就係咁，就係咁。好聲啊，預備，我哋由頭去到 first four， 同埋但係我驚係咪仲有時間可以再練多一次？其實我去到搭3。好啊。KK 你想唔想試多一次啊？好啊，KK 試多一次之後就成首全部人 run 到去 first four， run 到去 chorus two 前。好，我哋俾時間 KK， 淨係 band 啫，而家係淨係 band。Same place。OK 啊 KK，OK 啊 OK 啊 OK 啊 Good Yeah Yeah 拍手 KK 好分咗 OK 啊 KK OK 啊 KK， 好啊，我哋一齊全部人預備，我哋好啊，由頭睇下先啊。由頭 run 到 chorus two 前，好啊！我哋最後由頭 run 到 chorus two 前啦，之後就完結今次嘅呢一首歌嘅練習。好啦，預備好嘅話，鼓就可以 roll 啦。去到 chorus two 前，
我哋再嚟多一次啊，唔緊要。我哋再嚟多一次啊，我哋仲有時間。係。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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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吧噔噔噔噔噔噔噔。A child is born to us, a son is given to us, and the government will be on his shoulder. 噔噔噔噔噔，耶！ Is born to us, a son is given to us, and the government will be on his shoulder. His name will be called Wonderful Counselor, a mighty God, everlasting Father, Prince of Peace. A child is born to us, a son is given to us, and the government will be on his shoulder. A child is born to us, a son is given to us, and the government will be on his shoulder. His name will be called Wonderful Counselor. He's a mighty God, mighty God. Everlasting Father, Prince of Peace. 好，唔該晒，做得好好啊，做得好好啊，我好中意 Base 啊，Base 做得好好啊，耶！好啦，阿 KK 都做得好好，我哋下次就一齊練 Tutti 嗰啲位啦，耶！好，俾阿 Matt 啦，多謝大家，大家做得好好啊，好開心啊，我多謝。我是我。早晨，好，有啲嘢要執一執嘅，等一陣啊。好，升下先，係啦，半個鐘，即係答。哦係喎，唔好意思啊，係升啊，男 part 咧，我發現執咗錯2粒音。
第40個巴係 GFGFC 嚟嘅，好似係 GFGFC 係啦。OK， 而家即係改翻做 GFGFC。即係拉數嚟啊！拉數嚟啊！拉數嚟係冇錯。跟住最後118個巴就係全part 嘅全部聽118個巴咧。我想講係心要單向咧個理字，即係即係咧本身咪有手要高舉，你咪寫一 part 嘅，手要高舉嘅你啲 part 唔要，就要睇第118個巴嘅第4 part。118個巴嘅第4 part 唱粒你字，同粒向係同一個音嘅，即係男 part 應該係粒 D 嘅音，女 part 應該係粒 F 嘅音。118唱個你字應該係一個 sustain， 即係個心要單向你，係唱個你字。心要單向你個你字就 sustain 晒成個119音。OK， 即係佢係一個長嘅你嚟嘅。即係唔要119，手要高舉你嗰啲 part， 淨係要118嗰個你字。好，講定先。唔關你事，係唱緊 part， 係。KK， 如果我哋128試一次得唔得？定係你想100試住先？我哋跟原速試唔試到？定係想慢翻少少先？哦，好。咁我哋128試一次。你同係，因為咧係有個 reverse symbol 開始嘅，所以 KK 嗰度咧，你可能同 Apple 夾，你數定1、2、3、4就 count 就 count 個 4，跟住同 Apple 一齊撳嗰個 reverse symbol。你試下就咁同佢對一個1、2、3、4，再 count 個 4俾大家，好冇？可唔可以？我哋咩啊？唔係，我哋而家開始由頭開始去到 music break 先，好冇？由頭開始去到 music break， OK？ 我哋 run 一次先，我哋點都完咗佢先。好啊 ，Apple 試下撳啊 ，I mean。哇！佢好冇聲啊！可唔可以推？可能要推大啲嗰個音，即係推大啲嗰個 reverse symbol 嘅聲。哦，好啊，咁就咁啦。OK， 好，咁你對一個 count 4之後就入啦，就入㗎啦。OK， 加油！你 count 個 4俾佢，再 count 多個 4俾大家 ，OK？ 即係你 count X。喂，好呢個有啲，我哋試一次啊！即係你喺佢個1度撳，你喺個1、2、3、4就撳咯，應該就係。佢係I mean佢係4拍嚟㗎，度咗係應該係4拍啊嘛，你試下。係啱拍㗎嘛，啱拍字㗎應該係。爭少少，我哋唔理佢，照係咯，係啊。我哋唔理佢照去 ，count 個 X 就入 ，count X 入 ，OK。OK，count 8下入 ，OK，count 8下全世界入 ，OK， 好 ，thank you。行到 music break，first 3前停 ，OK， 好。
聽話。一天總有一天困咗，一生總有奔波，讓我失意過，走錯過，掙扎過，呼喊過。應該舉目向山觀看，所需的那幫助，重做這世界的主意來，前路越難越看到神實到最。自我忠心不放棄，教我定願依靠你，榮耀權的能力是你全屬我主，我要敬拜頌讚你，獻上最大讚美，要超過這天地，叫舉世都希奇，是你賜予我這屬你印記，盼我可以主喜悅，雖我很卑微，就要我舉你，心要大奔向你。好停。OK，好抄一句，問下有冇芒嘅問題？有冇人有芒嘅問題？冇 ，OK 好，原來假嘅呢句。好，call 先 ，call，中間咧 pre-chorus 嗰個 strings 聽唔到啊，即係回放得啦，知道數嗰個冇咗，所以就要推大啲。哦，OK，好。跟住就係啦，midi 係啦，midi 嗰個 OK，我覺得 OK，嗰個 verse one OK。反而我好似冇乜聽到。我想慢翻少少，大家夾翻先。大家留意咧係有啲 action 位嘅，例如咧41、42咧係舉你同埋單向咧都係有個 action 喺度嘅。係啦，咁留翻啲 action 位係有啲 action 位係應該甩得幾甩多嘅，觀看啊幫助嗰啲都冇咗，所以就跟翻mark翻啲 action 先，mark翻啲 action 先。OK。好，而家可唔可以？係咪mark翻啲 action 先？係mark翻啲 action 先。咁我哋由頭又係 intro 去到 music break 試多次先。我想試下110，我哋慢翻少少先，慢翻少少先。OK， 佢練緊啦。Cancer 可唔可以試下你隻聲啊 ？OK。係，你可以做埋佢嗰個，我哋想講，你可以升埋嗰邊海鷗嗰個 lead synth lead 嗰度。synchronize 所以 OK，thank you， 唔夠聲嗰邊係，你一齊做係可以 ，thank you。OK， 可唔可以嚟多次？我哋慢少少啲好冇？110可唔可以試一次？大概慢翻少少，我哋齊翻少少嘢先。OK。係啊，你 count 啦，照舊 count 啦。
天總有一 One, 天 two, 過 three, 咗 four 哇好慢一生總有奔波，讓我失意過，走錯過，掙扎過，呼喊過，應當舉目向山觀看，瑣碎的那幫助，重做這世界的主意來，前路越難越痛，到神上痛中，使我終生不放棄，教我定義依靠你，榮耀權的能力是你全屬我主，我要敬拜頌讚你，你配最大讚美，願超過這天地，要舉世都希奇，是你賜予我這屬你印記，讓我可見主喜悅，雖我很卑微，手要高舉你，心要多發向你。好啊！電吉他可以一開始咧，我有另一份譜嘅，你試下開一份叫做 MIDI 嘅譜咧。你喺 WhatsApp 睇下 MIDI 嘅譜咧，佢頭嗰幾句，即係頭嗰個 intro 佢有啲音嘅，試下跟埋嗰個位，睇下可唔可以跟到。Thank you，thank you。跟住係因為咧，我 call 可唔可以嗰個 level 大啲啊？我呢度推咗好多好似。哦，好，唔該唔該。好，你係3號麼？係咪？係咪咁樣啊？哦，係，唔好意思。OK，咁我哋練下 part 先，練下 singer 先。可唔可以？我想聽chorus 啊 ，chorus one，要琴啊，要琴嘅可唔可以？要琴chorus one 就chorus one with pick up， 即係 one two， 我要敬拜咁樣咯。OK，唔使就係琴練拍練聲啊，暫時等陣先，好可以 full speed 啊。1、2、3、4 ，OK，係 pick up 嚟㗎，with pick up 啊。One two，唔係啊，練緊聲啊。One two， 哇，好似啊。你配最大讚美，願超過這天地，叫舉世都希奇，是你賜予我這屬你印記，盼我可見主喜悅，雖我很卑微，手要高舉你，心要單單向你。等陣先。雖我很可唔可以唱淨係男 part 試一試啊？可以試成個 chorus 都係，我想聽一聽先。喺頭個位，1、2就入，可唔可以？1、2 ，OK， 冇人理我，好唔好意思啊，我唔知點樣數啊，點樣數出嚟咧？1、2、3、4、1、2 ，OK， 可唔可以 ？OK， 就咁啦。1、2、3、4、1、2。手要高舉 ，OK。我想問第41個巴嘅音係咩嚟㗎？咩啊？第41個巴係咩嚟㗎？我可能寫 sofa，跟住係咪冇個理字啊？冇咪啊，使唔使唱埋個咪啊？係要個咪字，係個理字。即係 sofa mi，OK 好。
我想咁聽多次 part 啊，聽一次聲啊，成個可唔可以？係1 2 3 4 1 2好冇 ？OK， 1 2 3 4 1 2。我要敬拜頌讚你，你配最大讚美，願超過這天地，要舉世都稀奇，是你賜予我這屬你印記，盼我可見主喜悅，雖我很卑微，手要高舉你，心要單單向你。係啦，都有少少唔準啊，所以唱翻準先啦。咁試下淨係 band run 一次啊。得唔得啊？得，好，試下淨係 band run 一次啊，由頭 run 一次啊，去到 music break，唔該。拉數咪。收嚟㗎，唔好意思啊。收嚟嘅，睇下，sorry。係 so far 咪咪，冇錯啦，其他都係嗰個位，我唔知做咩嘢。OK， 試下 band 嚟一次啊。KK can 係，淨係 band 唔要聲啊。有頭。係，睇下 Cancer 跟唔跟到頭嗰個位？唔該。係。1 2 8我哋行煙草先啦，不如好唔好？學你啱啊，我想行一次煙草先。1 2 8可唔可以？一次煙草先，感謝你。好，嚟個跟住 KK can 咯。停，第8個吧，好似有啲奇怪。我哋可唔可以直接？其實好難直接喎，等陣先。我哋第5個吧開始試一次，可唔可以？第5個吧嗰度，第5個吧去到第8個吧，可唔可以 ？OK， 好。K count for，thank you。第8個吧好似有啲奇怪啊，等陣先。應該係食緊係 two 嘅。2 and R 嚟嘅 ，2 R 同3 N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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係聽到你知。個 top note 可唔可以係 A 啊？I mean G minus 9嗰度，係咪咧 ？G minor 嘅9係 A 嚟㗎嘛？係咪？係啦。嗱到咪數 T， 嗱到咪 T 或者唔知。係啦，就係 G minor 9嗰度要翻個 A 嘅 top note。咁我哋再試下第，OK， 嗰度練緊，搭9，係咪搭9啊？
哦好。啊，呢個 top look 係砌翻啲。OK，咁我哋第五個 part 試一次。第五個 part 試一次，淨係 band 就 can 科就入第五個 part。第五個 bar 係第五個 bar，呀。can 科第五個 bar。係啦。整翻啲，我試一次，試一次，試一次，試一次第五個 bar can 科。早咗啲好似咁先係嘛？係啊，應該早咗一個第八個 bar 早咗一個半拍。個 nine 係8 7嗰個 G minor nine。哦，啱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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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啱嚇試係冇錯啊，應該啱啊，我聽到 TT 咯，啱啊，係8嗰個唔係 nine 嚟㗎 ，thank you。對唔住啊。1個 R、2個 R 同3個 N。1個 R。係冇錯，唔好意思，係應該係而家第八個 bar cross section。1同1個 R 都食埋個 action，sorry 啊，寫錯咗。係第八個 bar 個 F minor 7彈1同1個 R 食多兩個 action，寫漏咗，唔好意思啊。係 cross section，即係第八拍咧，佢係食多一個 F minor 7嘅1同1個 R。係啊，係。Free and。嚇！可唔可以再嚟一次第五個 bar 都係？第五個 bar can 科 KK can 科。第五個 bar KK can 科係。好
啲啦。我唔執呢度住，我哋練咗次一個禮拜。OK， 我想試下 pre-chorus 開始 ，band pre-chorus 開始，去到 chorus 啦。pre-chorus 同 chorus band 淨係 band。pre-chorus 去到 chorus 定係 band， 即係巴25。OK， K count 4就係巴25。OK， 可唔可以？得，係，好，嚟一次啊，等一陣啊，好，嚟一次，好。係 K count 4就係25啊。係 OK， 係我想可能 MIDI 要再大聲少少啊 ，chorus 尤其是。好啊，咁我哋連埋聲啊，我哋 run 多次啦，今日就。得，係啊，嗰個係2啊。我哋由頭嚟一次，我哋試咗一次啦，應該時間有限我哋。好，咁都係 KK 同 Apple 啊。last。一天總有一天困咗，一生總有奔波，讓我失意過，走錯過，掙扎過，呼喊過，應當舉目向山觀看，所需的那幫助，重做這世界的主意來，前路越難越痛到神上動作。好，係 KK 睇下可唔可以食翻看到23同24，看賭神常同在。賭神常同在，係啦，試大哥可以 music break hold 咗佢。係啦。係啊，咁就
就咁啦。Cancer 頭嗰幾粒音係咩？可唔可以復多次？嗰粒係 G 嚟嘅，第三個巴嗰粒係 G。唔係，sorry。So do so mi 嗰粒係 D。係。係啦。好啊，咁我哋今日練到呢度咯。好 ，thank you。Thank you。好嗱，喂，俾掌聲阿 Matt 同埋 Naomi 先。Thank you。嗱，第一次帶我哋練歌啊，幾好啊！嗱，下個禮拜會都係呢3首，所以大家努力啦。我哋會分咗組先，然後先至會相交時間，所以準時9點鐘分完組，而家去快，9點鐘要完啦，瞄晒你哋先。好，我瞄咗木吉他先啦，因為木吉他都有聲嘅，瞄咗都。我冇瞄到你喎，係啦。
Thank